喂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伊利近街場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同大家一齊食朱古力啦。係咩朱古力咧？就係呢個白黑貓同固力果合作嘅朱古力啦。咁佢呢個合作朱古力咧，一共有2款味道嘅。紅色咧就係杏仁朱古力，藍色嘅就係杏仁朱古力加脆米。咁佢除咗朱古力之外咧，亦都有黑貓或者白貓角色嘅卡喺入邊嘅。咁相信大家買呢個合作咧，都係為咗張卡㗎啦。講埋啦，呢一個朱古力咧，我就喺現時點商場度買嘅，喺油麻地現時點商場度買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就自己去揾一揾啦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嚟開箱啦。好，會仲有什麼咧？咦？呢張係黑貓嘅角色嚟嘅喎。今次開都係開卡士都係底，哇都係黑貓喎，開埋呢盒藍色啦，嘿啊，和歌健民啊，呢就係，好，喂撈緊啦，喂。咁樣喎，好得意喎！今日嘅你咧就係小吉，原來係占卜嚟嘅一個。好啦，咁卡特開咗啦，而家就嚟試食一下啦。呢隻幾好食，入邊嘅脆米都幾脆幾香，覺得脆米係好食啲嘅。喂，不過開咗咁多朱古力，佢就一定要你打開先至可以攞到張卡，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諗到啦！咁呢個朱古力 brownie 咧就終於都完成咗啦，聞落去就幾香嘅，但係唔知食落去就點樣咧？擺得耐有少少硬咗，焗得耐咗少少，所以咧就有啲乾嘅感覺，但係咧係好食嘅，因為攪碎咗啲果仁咧，入邊有少少果仁喺度，咁都幾好食。中間就係蛋糕咁樣嘅質感。
你可以睇一睇嗰個橫切面，同埋呢個甜品咧係唔難整嘅。你可以見到我頭先都係用咗幾款材料咁樣撈埋一齊嘅啫。3盒整到呢一個 size 咧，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咁樣所以就大家咧，如果買咗啲朱古力翻嚟咧，食唔晒唔好抌，咁啊唔好浪費嗰啲食物，又可以唔使咁 dry， 淨係食嗰啲朱古力，係咪啊？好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拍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我覺得都叫成功啊，係啦，側邊硬咗少少，但係中間咧係好軟嘅，而且咧依家果仁唔喺度，呢個朱古力嘅。